嗱，聽到呢個名咧，大家覺得我邊度嚟？1、2、3，邊個講印度啊？哇！真係好嬲㗎，聽到呢啲真係好嬲。即係你哋係香港人啊，你係香港人啊，即係你會介唔介意人哋叫你大灣區人啊？即係完全介意啦，係嘛？完全有兩個完全唔同嘢嚟嘅，一個係講普通話，另一個被逼講普通話㗎嘛。即係完全兩樣嘢嚟嘅，真係。即係印尼同印度都係唔同，係嘛？一個係整撈麵嘅，另一個係送撈麵嘅，係嘛？呢個唔係我自己唔係嘅，咁我係印尼人啦，我阿媽都印尼人，我阿媽就唔識講廣東話嘅，係啦。不過佢係好智慧嘅，佢係做牧師嘅，講笑講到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佢係一個牧師啦。其實因為牧師咧其實有個弊病嘅，就係咧，你當佢問呢個問題咧，佢唔會直接俾個答案你，真係喎，佢會俾一個道理你。咁我細個啦，即係小學嘅時候，我上呢個常識堂，我就懶咧同媽咪講：媽咪，你知唔知光喺邊度嚟㗎？跟住我話實在世界係光㗎，唔係燈膽嘅。媽咪一定好想常識堂。咁啊就懶咧啦。咁啊，我細個我讀書唔叻嘅，成績都好差。我最驚嗰樣嘢咧就係家長人 ，right？ 我最驚係家長人。但係我講媽咪有咩分別啦？香港媽咪同埋印尼媽咪嘅分別咧，就係教仔嘅方法。係啊，即係我牧師嘅媽咪咧，佢咧當佢我曳嘅時候咧，因為佢有信仰咧，佢會直接將我掛喺十字架上面。係啊，香港媽咪就唔同嘅，係啊，佢咧就會用藤條打嘅。咁但係而家時代唔同啦，而家就識 WiFi 嘅。媽咪唔得啦，開咗個 WiFi 俾我都唔得啦，媽咪。咁我講翻家長日啦，其實好怕家長日。但係通常咧，家長日咧都會邀請一個即係翻譯俾我媽咪同我老師溝通啦。咁嗰次我第一次翻家長日嘅時候咧，我就喺個門出面啦，好緊張，咁好等緊啦。咁我媽咪係點嘅樣？我阿媽就肥媽咁嘅樣，應該都知道邊個肥媽嘅。跟住我開門入去啦，我讀普通話學校，我見到老師我話出場咁樣，跟住老師早上好，跟住佢就望到我媽咪，佢就同我講話，同學今日家長日做咩帶工人姐姐過嚟嘅？我好驚嗰個下，我叫住媽咪，佢話你哋好似姐姐喎。我媽咪喺後面，早晨，我媽咪而家休平年晚啦。跟住我房入邊咧，得老師係我冇翻譯嘅喎，意思即係咩？要做翻譯都係我。即係呢件事幾荒謬，兩個大人有一個成績唔合格嘅小朋友做翻譯。最荒謬嘅嘢係老師每講一句嘢都係對我不利嘅喎。咁算啦，咁我話坐喺間張台度啦，我喺中間啦，我老師喺度，我媽咪喺度啦。咁老師攞成績表帶俾我媽咪話：其實你嘅小朋友咧成績都幾差㗎。集中力又唔好，但係知道轉數都幾快。咁我求生意志就出咗嚟啦，望住佢，佢都唔識我講乜嘅啦。老師話我成績唔好，但係班入邊算 OK 嘅，所以可以交零用錢。咁成績表咧其實有2版紙嘅，即係前面就成績啦，後面就係優點同缺點咯。我就好好嘅，我優點有半版嘅，好勁嘅。但係缺點有3版紙嘅。係啦，咁我阿媽就望住我，其實啲成績表幾有異樣嘅，即係你平時如果合格嘅話咧，就成版係黑色嘅；即係唔合格嘅成版就會咩色啊？紅色係咪？唔合格嗰啲多喺度。紅色㗎嘛，咁我阿媽就點解原來嚟話點解呢個都紅色嘅？我話媽咪，紅色你知我哋喺香港啦，紅色即係喜慶咁解。E 係 excellent。F 係 fantastic。咁我翻到屋企啦，我阿媽望住我，其實咧講大話係唔啱嘅，神話咧係真言話咧，我直接上咗十字架上面。佢仲要識到 WiFi，我話阿媽我喺個十字架上面就識 WiFi 嘅，係。咁大家見到我個樣啦，其實我個樣都好似一個專一嘅男人啦，係咪？笑咩？咁其實我對溝女都有少少研究嘅，係啦。我以前喺男人幫做嘢，咁我發現溝香港嘅女仔咧有3種嘅男人。第一種嘅男人咧就係啲
好似睇 James Bond 嘅戲咁樣啊，即係好有目的性㗎。喺個酒吧前面咧，見到個靚女之後咧，就會扭住屎忽咁樣問佢：Can I know your name? Can I buy you a drink？ 跟住好快咧，下一幕咧就同佢上床喎，勁快喎。咁香港啲 brother 咧就辛苦少少嘅，就慘啲嘅。識咗個女仔之後咧，就要請佢食個馬卡西，跟住買 Gucci 袋俾佢，跟住再買樓戶俾佢嘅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勁慘翻到屋企自己一個繼續寫啲煙死佢。我哋呢啲東南亞嘅男仔咧，就即係菲律賓啊、印尼啊，就傳統少少嘅。我哋識咗個女仔之後咧，我會同佢結婚，跟住再 send 佢嚟香港做嘢。跟住我問媽咪，媽咪你係咪俾人 send 嚟香港？我同你爹哋咧係神派落嚟嘅，唔係嘅，唔係嘅。Thank you，偉哥，thank you。其實講真咧，我發覺係真係嗱，佢講嘢係好真嘅，始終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咁嘅面孔啊，或者咁嘅身份咧，真係有好多大家嘅期望或者要求嘅，我唔怪嘅。但有時候咧，我成日覺得自己好失敗咧，係因為大家嘅要求咧，我未必做到。例如我細個咧，經常俾人問：哇，邊有你教到印度文咧？咁樣啊，坦白好得意，屋企細個嘅時候咧，媽媽爸爸係想我英文好啲，所以我決定咧喺屋企唔準講印度文，要講英文嘅。咁我下就講中文啦。咁我啲印度文咧，其實好渣嘅。但我發覺啲 friend 叫我教佢印度文咧，如果我佢都唔知㗎啦，係咪？而真係的確有一次有個 friend 話：咩阿 B 要下個月咧去印度旅行，我想學點 say hello 啊，點講 hello 印度文。嗱，大家如果你去印度嘅話咧，你會發覺基本上成個印度嘅人咧都係識聽 hello 㗎。你係唔使翻譯嘅，其實大家明㗎 ，OK？ 但係我梗係要同個 friend 講得好威啦，印度文 hello 好易嘅咋咁樣。我話印度文 hello 咧係幾咕嚕。即係戲院真係戲真唔係呃你㗎，係啊！叫佢易講，喂咁阿 B 人順便啦，咁我學埋啦，咁拜拜點講啊？嗱，大家如果你去世界各地邊度都好咧，你會發覺個個人都係識聽拜拜嘅，你係唔使翻譯嘅呢啲嘢，但我都要教佢，因為要威啊嘛。我話嗱 ，hello 就係幾咕嚕，拜拜就係咕嚕幾，佢真係信。你都話咗我 friend 落咗機之後啦，喺度啲街咁行緊啦，見啲人咁，幾咕㗎，佢翻嚟香港好立個，哇搞錯啊 B， 我一路同人講幾咕嚕，啲人唔理我嘅點解？我話你係咪咬字唔清晰啊？你講一次俾我聽下啦。佢話OK好嗱，你聽住 OK， 幾咕嚕，哇！咁你聽唔明你講嘅啦，你記住講印度文同印度人傾偈嘅時候咧，你要一路講一路熬頭先得乜嘢㗎？你我呢個得你咪 ，anyway 啦，講咩唔知講咩啦，我哋下一個表就一定知佢講乜嘅，因為咧我哋集俾啲字俾啲掌聲好唔好啊？我哋已經嘅講飲講食講完嘅，俾啲掌